咁上一集我提到多啲做練習 pat pat 肌肉嘅動作咧，係可以改善 pat pat 嘅線條嘅。所以咧，今日我就會介紹3個好簡單嘅動作，去鍛鍊你 pat pat 嘅肌肉嘅。咁大家睇下咯噃。其實講真，啲動作就好鬼簡單嘅啫。嗱，譬如呢個動作咁啊，咁你首先就趴喺度先啦，跟住隻腳咧就打側舉起，其實就係咁噶啦。咁咧舉起嗰時呼氣，落吸氣，同埋咧記住唔好借力戳上去啊，慢慢做。咁你見到我身咧，其實我就唔喐嘅，淨係隻腳喐嘅啫，咁先練到個囉柚嘅。嗱，如果你嫌太易嘅話咧，伸直隻腳嚟做。嗱，不如記住唔好偷雞啊！隻腳咧輕輕掂到個地咧，就再做第二下噶啦，就唔好成隻腳放落地借力，如果咪就練唔到嘢噶啦。咁第二個動作咧，其實都大同小異嘅，不過今次咧隻腳就係向後伸直，提起谷囉柚就咁簡單啦。咁咧都係啦，提起嗰時呼氣，落吸氣。咁咧個腳尖咧輕輕掂到個地就夠噶啦噃，唔好放晒落地休息喎。嗱，咁另一個做法咧，嗱就係咁啦。腳板底盡量對住個天，曲腳嚟做。咁咧就唔使話舉高到隻腳伸直晒先為之夠嘅，只要提高到你谷實到個囉柚咧，咁就得噶啦。亦都係啦，舉高嗰時呼氣，落吸氣。咁第三個動作咧，係我嗰陣時練跆拳道咧，成日都會做嘅動作嚟嘅。咁就先揾啲嘢扶住先啦，舉高隻腳，咁保持兩隻腳咧都係伸直晒嘅，跟住慢慢喺空中兜圈。咁雖然我而家就係用隻右腳兜圈啦，但其實咧我左右兩邊嘅囉柚咧都係用緊力嘅。咁做呢個動作咧，記住慢慢呼吸啦，唔好閉氣啊。咁兜呢個圈咧，記住唔好用衝力戳上去喎，慢慢做，同埋個圈咧當然越高越好啦，同埋越細個圈越好。就係呢3個動作啦，係咪好簡單咧？嗱，咁今次咧就冇 circuit training 啦。不過咧，你哋可以咁樣 train 嘅。咁每個動作你哋可以做15至20下。嗱，咁可以咁做，做第一個動作做晒每邊15至10下啦。接住落第二個動作、第3個動作做晒一 round， 跟住咧就可以唞2至3分鐘，跟住又做第二 round， 每邊每個動作做15至20下。咁可以做3 set 嘅。咁一開始我會建議你哋可以隔日做先嘅，唔使日日做㗎，因為驚你哋太攰。咁隔日做啦。咁如果啲動作有啲咩問題嘅話咧，咁可以再去我 fan page 嗰度問我嘅。